第一個 case 係咩啊？係第一個 case 咧就係關於頭先我哋講開原生家庭啦，即係咧原來有好多人都話，喂，點解我哋同一個屋企出世嘅，即係譬如我哋有多過一個小朋友嘅，明明都係同一種教法嘅喎，但係點解大家性格咁唔同啊？咁我問下大家先，你哋其實有冇兄弟姊妹㗎？有，我有料報。係，我兩兄弟，我係細佬。係，我係大哥。大哥，我係大家姐，跟住有個細佬。係，我就係細妹啦。好啦，原來我哋講緊原生家庭咧，唔同嘅出生次序其實會影響人嘅性格嘅，即係大家聽下啱唔啱你啦嚇，網民都可以分享下啱唔啱你啦。咁譬如話我哋講緊大嘅咧，其實就係好多時候因為屋企好多責任感啊，即係或者話個 spotlight 一開始喺你度，所以咧通常做大嘅咧就慣咗會 take lead 啦，好負責任啦，咁啊好聽嘅就負責任啦，有時去到極端就會好控制嘅，做大嗰啲。扮大佬啦，霸道啦，唔好嘅話就係啦，唔好就係咁啦。中間因為好多時候夾喺中間做咗個透明人啊，咁所以咧佢哋有好多時候就可能會表現到好標青嘅，因為佢想爭取。係啊，因為我發現咧中間嗰個通常都特別叻嘅，因為好似比較少人望到佢，又唔夠家姐咁強勢喎，但係又唔夠啲細佬妹咁得意，好得意噶嘛，咁佢哋通常喺中間就棘住啦。做啲嘢出位啊！係啦，就好似要做多少少嘢，令到自己係啦，俾人見到。但係亦都有第二啲就係由細到大都覺得冇人理我，所以佢好冇信心，都呢個世界都冇人理我，覺得好睇性格影響㗎。係啊，有一啲又好似阿火咁講咯，就係所以佢會做啲溝通嘅橋梁啦，揾啲中間人啦咁。咁啊有啲就細嘅咧，就係會好多時候即係自由奔放啲嘅。咁我分享呢個例子咧，就係其實係一個大家姐配一個細仔，仲要呢個細仔咧，其實係一個即係叫媽寶啊！大家知道咩係媽寶啊？即係阿媽照顧好多嘅咁，即係你想象下，呢個深呼吸冇嘢嘅，一定唔係講緊我係大家姐，但係我老公係獨仔嚟㗎，就唔係拉仔咯。但獨仔得嚟，但係咪屋企俾人照顧都 OK 嘅，即係佢唔關你事 OK， 唔關你事。係啊，唔關我事嘅。俾對合作。咁呢個大家姐嫁咗個媽寶拉仔，跟住發生咩問題啊？最緊要。好啦，個問題就最初咧就冇事啦，大家即係拍拖嘅時候好地地啦，因為你話晒事咪好咯咁。但係個問題位就出咗喺咧，當個細路仔出世之後啦。咁咧就阿大家姐就開始好厭倦啦，湊呢個仔，因為佢本身有一個真係嘅仔要湊，但係又要湊多個仔喎。湊多個大仔。係啦。咁咧如是者就係有一次咧，就阿媽咪要出去考車啊，咁所以咧佢係家庭主婦嚟嘅，咁佢就話阿仔交俾你照顧咯喎，咁樣好啦，咁好地地啦，你照顧啦。咁佢就有交代話阿仔記得要餵佢食飯啦咁，但係唔記得咗做咩咧？唔記得咗。通常都係嗰啲換片啊。係啦，真係做媽咪就知啦，唔記得換片啊！咁結果翻到嚟噏到屁屁紅晒啦個小朋友，咁媽咪梗係好嬲啦，即係哇點會唔換片嘅咧？你唔係 common sense 嚟㗎嘛，係咪？邊個腸胃都唔錯，即係我放心做老豆啫咁諗。咁但係爸爸就話你都冇講咁。媽咪即係識得擔當嗰啲就知道呢啲要講嘅咩？一氣呵成，一食完就會屙，屙完就會污糟，就要沖涼，你知道成套㗎啦。但係原來真係有人係唔識㗎，即係你就叫我餵佢食啫喎。屙你都冇講。佢哋一定要咧，即係要 step 1 2 3要寫晒出嚟，或者你要講晒出嚟，佢先至會做啦。即係你如果你淨係同佢講 step 2啦，你同我搞掂個 step 2啦，佢唔知後邊有3 4 5 6㗎。由細到大都有人俾晒指示去做咩啊嘛。冇錯啦。咁佢點解決咧？係咯。咁啊，阿先生咪就話你都冇話俾我聽咁。咁啊，後來太太即係為咗想要先生多啲主動性咧，佢就諗要有啲獎勵嘅計劃，令到先生會識得主動。識諗嘅喎，係嗰個心理專家教㗎。係啦 ，positive reinforcement。正常人邊識諗啲咁 positive 嘅嘢啊？尤其是香港人，佢都識啲心理學。因為佢有小朋友啊嘛，係係啦，其實即係佢就識啲心理學咁睇書啦咁。點用啊？咁佢知道要獎勵。咁獎勵咩咧？獎勵就係即係先生咧，其實係喺性慾方面咧都比較強嘅。係需要嘅。係啦，咁於是乎太太就諗到一點啦，就係我可以用呢樣嘢去交換佢做家務啊。又好嘢喎！好聰明喎呢個。唔係你而家講完之後，我又好有做家務嘅衝動添，好想做家務啊！散晒啲碗啊嘛，婆婆。係啊，咁你叫成唔成功啊？都叫做成功，即係用一個好啲嘅方法去引導啊先生去做家務啦。因為其實佢又唔會好直接講話你用家務去交換啦，而係佢有時話：哎呀，你想咁樣啊，但係未洗完碗喎，咁啊等阿先生有多啲主動性去幫手。喂，呢個草引花嘅計劃幾好喎！即係我覺得我哋全香港嘅女人都要學習呢樣嘢，就係草引花。亞洲好多嘢都唔講得㗎嘛，禁忌啊嘛。其中另外一樣嘢咧，我哋比較出名叫重男輕女啊。
係啊係啊。咁我曾經聽過一位朋友咧，就係點樣重男輕女發生咩事咧？屋企啦，即係傳統嘅內地家庭啦，重男輕女啦。咁所以咧佢屋企做生意嘅個背景係。咁好多時候聽即係一啲叫做所謂生意嘅概念咧，都係男人話事。咁好啦，但係呢個女仔咧，其實佢屋企又幾好嘅，送咗去外國讀書啊，專讀啲商業嘅嘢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以往睇到屋企好多一啲叫做生意上面嘅弊病，佢其實想出聲好耐㗎啦。但係阿爸咧就不嬲都係用女人冇咁多事。你讀過啫，但係你係女人你就唔識㗎啦，唔可以用㗎啦。係啊，本身屋企都冇話語權，都冇話佢冇話語權冇錯。咁後來發生咩事咧？有一日呢個女仔忽然間就俾神上身嚇，神降。然後咧就係神降之後咧就開始即係喺個屋企，因為佢屋企其實好迷信嘅。咁神降之後咧就有個神咧就同佢阿爸阿媽啊嗰啲咧就喺度講嗱，呢筆生意咧我話俾你聽要點樣做啊。咁屋企人因為好信，其實最初佢出現好迷信，最初出現神降佢哋唔質疑嘅，反而係真係跪晒喺度拜啊，就話仲要跪埋個女，跪埋佢啊，即係好多謝你呢個 idea， 因為其實真係 work 㗎嘛，佢啲 idea。咁呢個係真係神降定係呢個女仔扮嘢？佢知道呢招啲老豆阿媽聽啊，係咯。咁當然佢後來其實佢就唔係扮嘅，而係一啲情感，即係佢壓抑咗好耐啦。咁但係後來當然因為其實佢太多呢啲嘢啦，咁屋企就都覺得喂唔係喎，即係側邊啲朋友都叫佢要正視下。咩啊？即係好似精神分裂咁。係精神分裂，即係後來精神科醫生嘅診斷佢係精神分裂。但係佢最緊要啊，佢上身好似啲白熊王咁啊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佢準唔準先？佢啲 idea 係準㗎嘛，因為佢係啲生意概念。即係佢真係有能力嘅，但係佢唔敢表達，跟住就用神降呢件事去表達出嚟。哦，即係其實係真係好壓抑先至變成一個病，跟住用另外一方法去表達出嚟㗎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知道嗰個家庭嘅背景係長年累月係壓抑，即係你女人講嘢就冇聲啊嘛。其實但係你嗰種其實根本就知道你係錯嘅，好想表達。冇得解釋點解去到邊一個臨界點，佢先會突然之間個情緒或者心理失控，變咗做一個咁嘅事，即係神降身，即係有冇個咩臨界點啊會發生呢件事咧？佢有提到有一次真係覺得屋企如果走錯咗一個方向，嗰盤生意就會好大件事。過唔到呢個刺激，個腦裡面就會製造啲嘢等佢嘭。我相信會唔會其中一個身體幫你製造勇氣啊？即係如果你正常你唔夠膽做，我都覺得似係喎。係啊，有啲似人哋講話發夢嗰啲啦，即係意識同埋潛意識咯。呢一樣嘢就係潛意識其實幫你喺度諗計仔點樣。但係咁其實呢一個神降雖然話有用啫，即係一個俾佢一個 way out 啫。但係呢件都唔係一個健康嘅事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可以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咧？所以後嚟咧，佢慢慢接受心理治療咧，佢覺得 make sense， 即係佢覺得係喎，因為佢唔係全天候亂咁咩場合都會神降嘅。只係逢喺屋企傾生意嘅時候就會出現神降。即係如果有人慕名而嚟，即係係嘛？即係佢係財神。我個星途會係點啊？你可唔可以講下阿白熊王？咁佢係點都請唔到白熊王。佢淨係講生意嘅時候。屋企自己啲生意，仲喺屋企自己屋企喎。係啦，冇錯。其他唔得嘅。咁所以佢後尾就慢慢開始學識勇敢啲去表達咯。咁係啦，咁呢個例子咧其實就咁樣發生嘅。有一個中年男士啦，佢開始發現佢嘅性功能唔係咁好啊。但係你知啦，即係我哋亞洲人啊嘛，加上古代嗰啲咧就好羞於啟齒嘅，就唔知點講好。咁原來佢慢慢就係基於一路壓抑啦，一路自己焦慮同埋恐懼咧，就開始即係出現呢個癱咗啦。慢慢由即係嗰個部位嘅唔 function 去到真係隻腳喐唔到。佢驚嗰度冇用，而呢種驚蔓延至成個下半身。係真實感覺嚟嘅。真實感覺。係啦，即係麻痹。原來一個人不佢會驚到喐唔到啊下半身。嗰個原因係咩咧？等陣先，弊。我起唔到身，點解唔知啊？我覺得坐得耐啫，坐得耐啫。啱嘅，因為咧其實咧恐懼啊驚嘅時候咧，真係有好多嘢係即係自己控制唔到嘅。即係我以前咧每一次去 on stage 唱歌之前，我係驚啊！我係驚到咧隻手震啦，明明可以背晒所有歌詞，我可以唔記得晒，即係突然間腦內一片空白。所以我好明嗰種咧，真係驚到去到某一個極端係控制唔到嘅，係咪都係呢種感覺啊？係啊，同埋你講咗一個例子就係手震啦，咁啊好普遍嘅，有啲係心跳會快啦，甚至乎我哋緊張嘅時候會肚屙啦，呢啲就係一啲身心嘅症狀。咁頭先個例子就即係影響，譬如我同佢都有一個通病嘅，平時冇乜手震嘅，但係如果我哋拍嘢嘅時候咧，個攝影師話：麻煩你揸穩呢度啊，我想拍呢度啊，hold 住部機，我哋要拍個 pose 啊，咁我哋就會。
喂，可唔可以唔好震？唔得喎。但係佢一唔拋咧，佢一唔拋咧冇嘢，即係有呢啲，我有啲驚恐症嘅朋友咧。即係佢好驚自己會病，有驚恐症，佢驚自己病成驚死啊！係啊，咁佢睇到一啲病徵啊，佢一見到嗰啲病徵咧，即係譬如話鼻咽癌會耳塞咁先算啦。佢就真係佢就驚，佢一驚啲症狀真係嚟嘅喎。通常認住咧就開始有嗰件事發生啦。即係好似我哋嗰陣時 Covid 咁咯，日日認住自己好似喉嚨痛喎。係啊，我應該係有咗即係個病啊。咁嗰位事主咧，最後佢係有冇克服到呢個心理關口啊？我去睇嗰個案例嘅時候咧，就提到心理學家用一啲即係得意啲嘅方式去幫佢手啦。佢有少少係話，因為嗰個人咧其實唔係好明咩叫心理病。係。咁於是乎咧，嗰時嗰位心理學家就話佢教佢話你用啲氣功幫自己啦，感覺翻自己對腳啦咁咪開始由嗰度開始先慢慢引導佢。打通嗰啲經絡嗰啲佢可以，佢道士嚟㗎，專業道士嚟㗎。係啊，先至慢慢引導佢講翻個故事出嚟，咁啊一朝做即係最後佢自己都面對到自己呢個問題，而解決到嘅。要正視到咯，因為其實有藥物咁啊，不過佢哋嗰個年代唔知啫嘛。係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啲乜嘢呢啲故事㗎？其實講開逃避面對情緒咧，我另外亦都聽過一啲嘅例子啦，就係會上網，其實即係叫做課金啦。咁講嗰個例子先，嗰個例子咧其實就我聽過一個女士咧，佢曾經佢好唔想生小朋友嘅，咁但係因為先生夫家好想，咁於是乎佢就即係叫生咗小朋友啦。咁但係生咗小朋友之後，其實佢好後悔，但係你冇辦法唔中意你個小朋友，同埋冇辦法將呢種後悔嘅情緒表達出嚟。係啊，咁於是乎咧，佢就即係開始成日都諗啊，喂，我想回到過去啊，我想翻返去18歲做女嗰陣時。我唔想咁多枷鎖，我唔想咁多負累，好想翻返去以前，哇，又靚女又年輕又自由嘅年代，又瘦啦，做 facial 咁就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咁所以佢後來咧就即係當然啦，我哋理智梗係知道冇辦法翻返去㗎，係咪先？咁佢後來俾佢揾到一個渠道，真係翻返去一個身份喎。嗰係咩身份咧？就係佢開始上網啊，見到啲直播主啦。咁佢原來佢發現，因為佢失蹤咗一段時間，佢啲朋友問佢其實你去咗邊啊？係佢做咩？咁佢就話就上網，咁就開始用一個後生嘅身份啦，嗰個虛擬嘅世界。係啦，我中意咩身份、幾多歲、咩身材、咩學歷都得。咁佢做咩啊？佢用嗰啲年青嘅身份，就同嗰個人交談嘅啫。嗰啲奶男子，嗰啲奶油蛋散嗰啲直播。係，即係我唔知，即係嗰啲後生嗰啲靚仔。我做就係蛋散，係其他都唔。咁但係佢淨係同佢傾偈，就係喺傾偈途中揾翻自己嘅青春。係啊，因為佢形容到我好後生㗎，嗱我好高學識㗎，咁啊我好想，咁啊開始好開心就去課金啦。課金，萬丈深淵啊！我明嘅，我哋好多人即係而家成日都話有啲風氣現象，可能係即係啲姐姐啊，就可能課好多金俾嗰啲佢哋偶像啊，希望攞翻呢一個年青嘅感覺啊，或者係證實我哋而家做緊捧緊呢個偶像或者捧緊 GM。係嘛？就代表係因為我而成功嘅，係啦，個成就喺度。咁你就做緊呢樣，佢首先佢得唔得到呢種滿足先？得到㗎，得到。咁但係佢科個金個量咧，其實係講緊好短時間之內咧，佢科咗差唔多接近100萬。哇！誒咁，但係調轉個角度睇，佢本身自己都好多錢喎。係啊，醫得翻心理病嘅話，呢個錢又抵使嘅喎。係咯。做咩咁辛苦？但係當然冇啦，係啊。你做直播咪算咯。你又得係嘛？你一姐我唔得啊嘛，即係我點做都係得5蚊嘅我諗。但我想問你調翻轉，我又反駁下先，即係。你得我100萬，我而家身家15億啊，100萬佢冇所謂咯，豪俾佢咯咁咯。個問題大鑊位就係咁啦，你好多身家就係，但係其實佢使曬副身家已經。其實佢嗰一刻去到差唔多末路咧，佢係諗住即係諗唔開。哦，都係嗰句，最終佢翻唔翻得翻嚟現實同埋開唔開心先？好彩佢臨睇唔開嗰一刻，佢都諗，我都選擇睇唔開咯。咁我不如坦白啦，同我屋企人。咁於是乎佢又將件事講出嚟。咁就搞得掂啦，後尾。係啦。啊，好彩，聽得所有 case 都。咁佢老公係 support 佢嘅最後。support 佢嘅，即係會改啊，係啊。